小大粒個學堂。我係咪呢啲？我哋有咪㗎，有咪。係，我哋都有咪㗎啦。係。Jeffrey testing。係咪4位咧都已經上晒咪啦？已經 OK。喺度喎，睇嚟。1、2、3。係1、2、3。係最緊要係呢個 rule 嚟嘅，呢個長嘅啦。跟住咧開波咧就可以上手開啦，入斜大又得，唔大得開波。入斜。呢個波刺激啲。大 warm up 下30秒啦，我下個力度又唔使咁大力。喂，準備，但係開波要喺線頭啊！咗，我係。All right.